呢條片啦，有個主題啦，就係可能講下我唔吸毒，我唔食大麻之後，我係點樣生活嚇？我係一個乜嘢嘅狀態呢？咁啊，講到我25年，其實我讀咗一個課程嘅，我去進修自己嘅，我而家係成為咗一個會員嘅，係呢個Associate of Nature and Forest Therapy 係啦，呢個協會講咩呢？係自然與森林療愈協會係啦。我而家都係一個合資格嘅指導師嚇。咁好大程度上係，我覺得係大自然係扮演住好重要嘅角色啊！即係喺我去進修自己，去戒濫藥或者點樣成為一個更好嘅自己嘅一個路上，我覺得係幫咗我好多㗎。咁佢幫我嘅地方，我會話係好似一塊鏡咁咯嚇。其實當我哋喺大自然嘅時候，我會覺得係我會記起好多嘢咯。我會記得我係一個動物，我會記得呢個世界並唔係語言主導嘅世界。我會記得人類以外仲有好多唔同嘅存在。語言只係一個載體，俾我哋呢個社會有更好嘅系統去運作。有好多嘢我哋冇辦法用語言去表達自己，去理解呢個我哋自己，去理解呢個世界。我哋係啦，我會記得好多嘢。即係我學呢個課程入邊，佢提到好核心嘅一啲概念啦。好多時候係由我哋自己內心出發去對待呢個世界，去睇呢個世界。咁我點解會去學呢樣嘢呢？點解我會對呢樣嘢有興趣呢？係其實一開始我係睇咗一本書先嘅。我係24年左右啊，24年尾左右，我睇咗本書開始啦。我就睇咗一本叫做《蛤蟆先生去睇心理醫生》嘅。咁之後我就睇完呢本書之後，我發覺我對自己嘅理解原來係我對一個人嘅自我嘅認識原來係零。喺我認識睇呢本書之前，我仲係一個好自我中心嘅一個人。我依然係認為呢個世界係圍住我轉，所以有好多對同錯係唔去質疑，有好多信念係冇經過驗證就咁信咗，係完完全全嘅一個傻仔。係啦。咁自此之後，我睇完呢本書，我就覺得自己好井底啦。我就開始去睇唔同嘅學問。咁之後我接觸玄學、心理學、神秘學各種學問，我諗想去理解更加多嘅自己啦。其實一開始，然後後來係對一啲其他嘅學問都好有興趣。咁然之後發現我哋大自然入邊係有一種不能夠被形容嘅真理喺入邊。咁提到真理，我就諗起嗰個動漫啦，地關於地球的運動係嘛？即係入邊我哋千幾或者唔知幾多年前嘅古代人，佢哋嘅信念係咪經過認證嘅呢？唔係嘅喎，好大程度可能係宗教權貴一啲權威性一啲上流人士定落嚟嘅係嘛？你宗教好有權力，佢哋去定一啲規矩，去定一啲我哋所講嘅信念灌輸俾人哋。咁呢啲時候普羅大眾係冇咩機會去質疑，即係咁當然啦。以前嗰啲條件都好差，係咪？即係物質溫飽都成問題嘅時候，所以呢條片入邊，當時期嗰啲人，你可以見到街邊嗰啲人係
有乞衣啊，仲係有奴隸制啊，係嘛？即係你唔係信嗰個宗教，你唔係信耶穌、信主，你就要被燒死，喂，就有異端，係嘛？即係返學嘅都只能夠係男性，甚至乎係權貴。咁以前我哋係呢個文化傳承落嚟㗎嘛，咁去到而家我哋有機會去接受教育咯，即係普及教育咯。之後有一個好處就係大家開始有個意識，就係叫做覺醒啊。我覺得好多人係已經覺醒咗㗎啦，咁但係覺醒只係一個開始啫喎。我會睇點樣去實踐，我認為先係一個重點。點樣去完完全全咁有個自信，有個信賴自己嘅一個信念。我自己都而家仲喺度進修緊，即係點樣去實踐，點樣去建立。因為呢段過程25年，甚至乎到而家，我會認為係一路摧毀緊一啲信念，然後一路又重建翻一啲，一路又實踐翻一啲信念嘅嘢。咁呢排我就少咗，我早一兩個月啦，而家5月啦，我早一兩個月我仲有去得閒去搞下啲森林浴咁樣嘅，但係呢一兩個月就可能少咁啲啦，因為我發現我自己個狀態依然係浮動，依然係有好多嘢要去學習，依然有啲信念係未能夠摧毀，未能夠擺脫，係啦，咁係啦，嚟緊5月份我嚟緊我仲去蒙古去遊學。係啦，即係去觀星啊，有個遊學團，咁即係都會想 focus 多啲喺自己身上去實踐自己。我唔想用賺幾多錢去評價，去看待自己啊，但係同時間我又冇辦法去完全去否定呢樣嘢喎，即係。呢個身為於呢個時代嘅男性嚟講，我相信好多人可以棘喺呢個位，而我都希望自己揾到一種價值係唔受呢啲外界條件影響啊。咁我呢排個狀況就係自己審視緊自己嘅一個狀態，即係我至今已經冇食大麻1年多啊，即係5月係咯，我2月28號，我上年2月28號開始就冇食大麻，冇掂一切其他嘅藥物，係啦。咁呢段日子係啦，我就呢條片我想交代嘅就係呢一年嚟我重建咗，我又摧毀咗，我又學習緊嘅一個咁嘅過程。係啦，咁大自然對我嚟講係扮演住一個導師嘅角色啦。係啦，我唔咁樣講又好似分開咗咁樣。咁事實上都分返開嘅，即係如果講我哋實踐方面係嘛，但係如果講淨係存在方面咧，我哋又冇分開過。我哋係同一個部分，即係我分開呢度分開2個世界啦。人類世界同埋野外世界。野外世界嚟講，我哋冇分開過啦。語言教育呢啲就將我哋分開咗啦。所以知得越多關於人類世界嘅嘢，就會越遠離野外世界。咁呢兩者之間，我相信係有個平衡點。而我就係揾緊呢個平衡點，每個人都有即係你會見到有啲人好中意屋企，可能養魚，可能有啲人中意養植物、種花，有啲人中意行山，係嘛？
呢啲各種嘅體驗，各種嘅一啲綠化嘅環境，我相信都係一個平衡嘅契機，一個空間咁樣。有太多嘢值得我哋學啦，即係自然嚟講，我會覺得我喺自然環境入邊要學嘅嘢，全部係內在嘅一啲嘅世界，我同呢個世界嘅關係，我同其他人嘅關係，我同自己嘅關係，即係我好鍾意一句説話叫做 The way you see the world create the world you see， 即係我哋點樣睇呢個世界，就會造成咗我哋睇到嘅世界。而我同大自然嘅接觸，即係我同自己嘅互動入邊，我可以睇得到更多。我希望發掘更多一啲我未經驗證嘅信念，而將呢啲信念，而當我希望察覺到自己盲目相信呢啲信念嘅時候，我有選擇權去選擇唔相信佢咁樣，係啦。咁呢啲係啦，就我好 recommend 一啲過來人啦，即係以過來人身份去建議，如果你話想去成為一個更好嘅人，你想戒濫藥或者戒任何嘅行為，有幾樣嘢可以做啦。第一係即係我自己嘅話，我希望自己負起晒自己負到嘅責任。即係無論我由細到大遇過有幾唔公平嘅事情都好，我都會希望自己睇到我可以承擔責任嘅部分，咁樣我先有主導權，而唔係一直企喺一個受害者嘅角色去焦點一啲我變唔到嘅地方，因為咁樣我哋就無能為力㗎啦。係啦，第一承擔責任啦，即係就算好似例如我俾照顧者虐待咁樣嘅時候，我都要分翻開入邊有幾多成我可以負責咯。例如我俾人打，咁入邊有3成我嘅責任嚟㗎。點解啊？因為我可以走，我可以跑，我可以反擊佢。即係 even 就算係我7、8歲，就算我5、6歲，我唔去，我都要分翻開自己幾多% 嘅責任，我都要自己揾到可以承擔責任嘅地方，就係我選擇去唔反抗，我選擇去，我容許佢傷害我咁樣。咁呢個係啦，呢個就係第一個 point。第二個 point 係去承認先啦。第二個 point 係去承認自己有需要去改變，呢個動機係呢一切嘅開始，係啦。呢一個動機嘅出發點會令到我全力咁樣掙扎去離開嗰個咁嘅困境，去離開嗰個惡性循環。我要承認我而家嘅生活，我而家嘅行為對我傷害好大，對我屋企人嘅傷害好大。我要承認呢一點，我要認知到呢一點，我要覺得我而家好慘，我要覺得唔可以再咁樣落去嘅時候，呢個先係所有 recover 成為一個更好嘅人嘅開始。咁我哋可以睇書啦，即係靈魂嘅擴張啊！即係我哋以前吸毒，我唔知大家點，但係我以前嘅吸毒就係一次靈魂嘅體驗，靈魂嘅擴張。就算體驗入邊係點樣，但係呢個行為，我覺得已經係擴張咗，因為
我再唔困喺我嘅感受入邊，而係有個出口。呢個好多時候係我哋吸毒嘅動機啦，我覺得係。咁睇書都係一個靈魂擴張嘅一個手段，都係一個工具，擴張我哋嘅認知，意識到我哋有幾咁井底。呢個係呢一個開始會令到你個好奇心翻嚟。我就係意識到自己有幾咁井底之後，嗰個好奇心先揾得翻嚟，先去學一啲學問。以前我睇過一本叫做王陽明嘅心學，係啦，王陽明心即理咁樣。呢個時候我就會學到我哋嘅良知係可以指引我去做得到我哋想要嘅嘢。我會話我哋嘅良知會引領我哋去到行動。我哋嘅良知係啦，無善無惡心之體，有善有惡意之動，知善知惡是良知，為善去惡是格物。即係唔係拋書包，不過當其時王陽明佢提到嘅呢啲咁嘅心學嘅概念，令我非常震驚嘅。原來所有嘅呢一切，所有嘅存在都一定要有我呢個單位先至成立。陽光，呢個樹，呢塊地同埋我加埋先至成立，缺一不可，即係我，而唔係一個獨立嘅存在咁樣。呢個係第二個條件啦，係啦，即係講咁多係要成為更好嘅人。呢個第二個條件就係要認知，要承認到而家嘅自己係一個咩情況。知道之後要承認自己嘅能力，承認自己嘅性格，承認自己嘅錯失，承認自己嘅成就地位過去。呢一切係我成長嘅開始。即係我早一排我成日都覺得我17到18歲呢段期間用咗10年去過渡。我由17到18歲成為法定成年人，呢一年我用咗10年去過渡。出邊我唔知有幾多人都係咁。我去到28歲，我先意識到自己幾咁井底，幾咁小朋友，幾咁幼稚。咁仲有一點，仲有冇呢？即係咯，我哋只係大自然嘅一部分嚟啊！我哋要去實踐一啲我哋所相信嘅信念，其實就能夠活出呢一世最好嘅生命啦。我係咁睇，我而家先係一個開始咯。即係靈性高、悟性高嘅人，佢哋好細個就已經即係意識到生同死嘅距離係一個咩概念。而我只係而家我只係認知到呢段距離係我要去體悟嘅，我要去覺悟嘅嘢，然之後再安身立命。係咯，呢個年代吸毒嚟講，只係一個解決問題嘅方式嚟嘅，佢從來都唔係問題。而最終我哋如果喺大自然入邊，我哋能夠相信
一套信念係人並唔係主宰呢個地球嘅一個物種。當你相信你只係呢個世界嘅一部分嘅時候，你睇好多嘢嘅角度開始會改變，你對自己嗰個睇法開始會改變。唔好睇結論咯，係咯，追住結論去睇嘅話，依然會喺限制喺呢個語言嘅體系入邊，依然喺呢個系統入邊。個結論就係呢一切 keep 住喐，呢一切 keep 住流動。個結論就係冇結論，每一秒都流逝緊，每一個呼吸都連接緊，每一個狀態都流動緊。呢個就係我呢年學到嘅嘢。我呢一刻可以諗起啲 embarrassing 嘅嘢，我呢一刻可以嬲自己，但係我下一刻我就可以唔使嘅咯。keep 住流動咯，係。咁係咯，嚟緊我可能去完蒙古之後翻嚟，再睇下有咩得着，然後再試下搞下森林浴啦。因為早排有啲 focus 喺結論嗰度，係啦。睇下點樣見，而家比較隨意啊，比較隨性啊，即係面對住一啲信念性嘅一啲嘅限制嘅時候，我有時都選擇投降。投降都幾好，投降有好嘅地方，有唔好嘅地方。好嘅地方係你唔受佢影響，唔好嘅地方係你認同佢。即係我講緊呢啲，我哋腦入邊有啲唔好嘅諗法啊！我講緊一啲限制性信念出現嘅時候，我會選擇去投降，係啦。投降佢係影響唔到我，但同時間我可能會認同佢，係咯。咁今集時間差唔多啦，咁就係咯。呢一集只係即係今日我過嚟呢個中文大學參加研討會之後嘅一啲嘅感悟，係啦。咁係啦，喺是非對錯之外，我哋仲有一片大草原啦，我哋喺嗰邊相遇啦。